磨牙石原來唔係倉鼠籠嘅必需品，散熱板都可以喺屋企隨手就有。今集我哋就講下點樣用低 budget 養倉鼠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巨神貓仔啊。我係巨神貓仔媽咪。想慳錢養鼠，好多嘢都需要 DIY， 但係對於生活忙碌得嚟又懶嘅我哋嚟講，咁多嘢包括個籠都要 DIY， 實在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啊！所以我哋今日就會介紹翻懶人低 budget set up 倉鼠籠嘅方法。有啲咩物品係一定要買嘅呢？又有啲咩物品可以唔使買，喺屋企隨手就揾到俾鼠鼠用呢？而家我哋就嚟睇下啦。開片。養鼠鼠首先當然要有個豪宅，所以第一樣要買嘅嘢就係個倉鼠籠啦。有啲人中意買整理箱再 DIY 將佢改造成倉鼠籠，但係就有個潛在嘅危險，因為其實一個倉鼠籠嘅設計本身係要顧及埋鼠鼠嘅安全，例如道門會唔會夾到鼠鼠，又或者鼠鼠會唔會好容易喺罅位夾住或者走甩等等。所以我哋會建議，如果手藝唔好，又或者第一次養鼠嘅話，最好都係買現成嘅倉鼠籠啦。買現成倉鼠籠最緊要睇個 size， 養熊仔鼠個籠最好有80×50cm， 養細鼠鼠個籠就最好有70×40cm。買大 size 嘅籠通常幾百蚊港紙都可以有噶啦，入面仲會包埋用具，所以買現成籠其實都唔算好貴嘅咋。第二樣養倉鼠一定要有嘅嘢就係墊料啦。倉鼠籠嘅籠底最好鋪10cm或者以上嘅墊料，因為要俾鼠鼠挖掘，而墊料可以用木糠或者紙碎。用木糠就記住唔好揀松木同雪松做嘅木糠，因為呢兩種木係對鼠鼠身體有害噶。如果覺得木糠同紙碎都貴，可以買廚房紙撕開一條條鋪籠底，咁就慳錢得嚟，鼠鼠又舒服啦。第三樣養倉鼠一定要有嘅嘢就係屋仔啦。如果想慳錢，可以俾一個用完嘅闊口玻璃樽，佢哋當係屋仔。不過就要俾多啲紙碎或者木糠喺個樽入面，等佢哋覺得匿入去係安全嘅。再唔係就俾一個硬卡紙做嘅紙盒，佢匿入去都得。不過紙盒就冇咁耐用啦。第四樣養倉鼠一定要有嘅嘢就係跑輪啦。倉鼠喺籠入面一定要做運動，所以跑輪係必需品嚟㗎。買跑輪最重要係揀啱個 size。熊仔鼠要用25×28cm 嘅跑輪，細鼠就要用17×20cm 嘅跑輪。買跑輪最好唔好揀用鐵枝做嘅跑輪，因為鼠鼠隻腳可能會攝咗喺鐵枝中間，然後斷腳㗎。第五樣養倉鼠一定要有嘅嘢就係食物兜啦。我哋可以簡單喺屋企揾個玻璃或者陶瓷碟俾鼠鼠做食物兜就已經 OK， 最緊要隻碟夠重，唔會咁易反轉就得㗎啦。第六樣養倉鼠一定要有嘅嘢就係水樽啦。雖然有人會用個碟仔裝水俾倉鼠飲，但係我哋就始終覺得用水樽會乾淨啲，而且冇咁易整濕鼠鼠，所以都係比較建議大家唔好慳錢，買翻個水樽俾倉鼠㗎。第七樣養倉鼠一定要有嘅嘢就係無牙玩具啦。我哋可以買啲木製玩具俾鼠鼠咬，又或者俾合桃殼、花生殼佢哋磨牙都得。另外喺寵物鋪好多時都有磨牙石可以買俾倉鼠磨牙。本身呢啲火山灰做嘅石頭對鼠鼠係冇害，但係就要留意呢啲石頭有冇撈咗其他有害嘅物料落去。如果唔肯定有冇，就最好唔好買俾倉鼠用啦。廁紙筒都係一樣好多鼠奴中意俾倉鼠玩嘅嘢嚟，亦都可以用佢 DIY 好多嘢。不過用廁紙筒就要留意蟎蟲呢個問題啦。有興趣知多啲嘅，睇完呢條片之後，可以翻嚟呢度撳條 link 睇下噶。倉鼠籠一定要有嘅嘢就講晒啦，跟住我哋就介紹兩樣非必需品，同埋一樣季節性倉鼠籠用品俾大家參考，幫大家慳下錢呢。第一樣非必要嘅用品就係挖掘盒啦。挖掘盒入面嘅沙或者泥，除咗可以俾鼠鼠挖掘，仲可以俾佢當做廁所。有啲倉鼠亦都會碌沙清潔啲毛，所以挖掘盒本身係好有用噶。不過由於啲沙同泥都貴，所以如果想慳啲錢，俾佢哋淨係挖掘籠底嘅紙碎都得嘅。而且鼠鼠就算冇沙都可以學識喺個籠揾個地方定點去廁所，所以挖掘盒雖然好有用，但的確唔係必需品嚟噶。第二樣非必要嘅用品就係管道啦。有條管俾鼠鼠捐入去爬下，佢哋當然會開心。不過如果有足夠嘅紙碎俾佢哋掘下周圍捐下，其實呢啲管道都唔係必需品嚟嘅。第三樣用品其實都有需要用，不過就喺夏天先需要佢。呢樣嘢就係散熱板啦。如果屋企有鋁做又已經冇用嘅廚具，其實就可以直接俾倉鼠做散熱板噶啦。我哋就係拎咗一個蛋糕模嘅底俾 Toby 做散熱板，慳錢得嚟，散熱效果都唔錯噶。懶人又想慳錢養倉鼠，其實都有方法，但係錢都只係可以買到倉鼠籠嘅硬件。倉鼠有冇快樂嘅鼠生，主人嘅照顧同埋同鼠鼠嘅互動都係好重要嘅一環嚟噶。想知道點樣先可以養一隻冇壓力嘅開心鼠，就撳呢度睇下呢條片啦。
鍾意我哋嘅影片就 subscribe 同俾個 like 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